俾咁你哋嘅感覺就係，你做好運動，你唔跑都可以急步行啊！Okay, everyone, let's clap and cheer for the first runner coming back to the finish line. 我哋一齊歡迎第一位少年義勇嘅跑手，恭喜晒運動員號碼 Y2010， 恭喜晒呢個跑手完成700香港馬拉松2026香港少年跑第2組首名衝刺嘅運動員。And let's cheer for the second and the third runners. 一齊俾多啲歡呼聲迎接佢哋，哇！可以睇下佢哋衝線嘅一刻係低調跑手嚟嘅。但我哋咧可以睇下咧佢哋衝線嘅時候咧，有啲會舉起雙手啦，有啲會耶啦。但係咧，我見到年輕一代嘅跑手都係比較低調，而係默默耕耘向前跑啊！係啦，同埋佢哋都係非常之專業嘅，所以從佢哋嘅裝備啦同埋跑姿咧都見得非常之專業。喺呢個